Hello， 各位朋友哋好，丁丁啊！今日咧我落到超市咧，見到好多呢啲日本嘅柚子喎，呢啲係特別啲嘅，因為佢嘅味咧係好清香，我特別中意嘅，所以咧我買咗幾個翻嚟做日本嘅柚子茶，非常之簡單。我哋翻嚟洗乾淨個皮啦，跟住切開佢，就挑咗中間嘅核同埋啲肉出嚟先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將每塊皮咧就切開佢三塊啦。然後我哋用個刀背咧，慢慢就切開佢裏邊呢個白色嘅皮囊度，但係唔好切咁深喎，切得太深咧，連啲皮都切埋噶吓，小心。咁切開咗之後咧，好薄，你見到嘛？好薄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切絲啦。咁就唔使太粗嘅，幼幼地就切晒去一條條嘅絲。咁跟住個步驟就係準備一煲水，我哋咧水滾咧就會擺落去，就出水啦。我哋咧就滾起佢啦，煲一陣間就攞翻出嚟倒起佢，跟住就重複做3次。我哋出水咧就會清咗佢嗰啲柚子皮嗰啲澀味噶啦，同埋乾淨啲啦。做3次啊吓。嗰啲柚子肉裏邊嗰啲核咧，我就分開佢，就攞晒出嚟，就擺喺嗰啲隔茶袋裏邊啦，隔開佢。咁另外啲肉咧，我哋都要用噶，我哋就會將佢咧就切開佢，切碎佢。材料準備好晒咧，就預備一個鑊啦。咁就加入柚子皮啦，同埋我哋啲肉啦，同埋啲核啦。咁另外冰糖咧，其實我已經咧擺咗入個鑊裏邊噶啦。咁冰糖就係自己調校啦，即係自己調味增加多少就自己控制啦。咁另外咧，我都會加入檸檬噶。檸檬咧準備一個，咁就係揸汁。檸檬嘅作用咧，佢會提鮮噶，個味道會更加清香噶。記住呢一個日本嘅柚子茶唔使加水噶吓，我哋一路煮咧，佢一路啲冰糖啊，同埋啲柚子肉啊嗰啲咧就會出味出水噶啦。見到啦，我煮咗一陣咧，已經結咗好多咯。最後我總共咧煮咗半個鐘就完成啦。每年1月份咧，我哋咧就會市面上就會留意到有呢啲日本嘅柚子嘅，佢係特別清新啲嘅香味，係特別唔同啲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買咧就要趁手啦，因為咧只要呢個時候咧先至有得賣嘅。咁我通常咧都會做一啲，咁咧就擺喺度，中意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出嚟咧，咁樣咧就加啲熱水咧沖嚟飲。咁而家呢個天氣咧凍凍地咧，非常之舒服噶，同埋咧係可能嘅北風天啊，咁我哋喉嚨比較乾涸啲，咁而家咧飲一杯咧，又清新又香，同埋咧少少甜，好溫暖嘅感覺啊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咁大家不妨試下跟住一齊做，然後就飲翻杯啊！